2024年北海道二世谷嘅希拉夫有3間酒店都攞咗米芝蓮一條鎖匙㗎。我哋今日為大家開箱呢一間叫 Setsu 嘅酒店，佢係裏邊唯一一間唔係 Ski-in Ski-out 嘅啫。而今次大家放心，唔需要睇住我浸溫泉喺度講解㗎。米芝蓮酒店好多人都想約嚟住，係咪呢？嗱，喺二世谷咧，2024年有3間米芝蓮一條鎖匙嘅酒店，但係究竟邊一間啱你呢？我哋今次呢4部曲就可以好詳細分析俾你睇，令到你容易啲去揀。即係大到呢，我個庭院好東京嗰啲商場 feel 啊！呢度直行就去溫泉有個 reception 咯，係好巨型啊！呢個設施超驚啊，大到太設啊嘛！但係佢係依度係唔安聲咯，可唔可以早啲嚟一陣間？都唔知佢一陣又話唔想行呢度啊！路痴咪大鑊，佢淨係喺個 tablet 度 show 俾我睇一次，然之後 expect 我記得條路點行喎。我諗如果頭先咧佢同爹爹講個地圖咧，爹爹一定會唔記得，然之後周圍行啊！你記住啊，我哋嗰棟嘢叫做 Hirafu 2啊，7樓712。哦，又出嚟啦！多。呢一間可能係我哋米芝蓮酒店開箱片最短嗰條影片嚟㗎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個裝修啦、顏色、燈光嘅用法咧係比較大眾化㗎，即係價錢上面咧都比較大眾化嘅意思。呢間係一間終於冇咁黑、冇咁暗嘅米芝蓮酒店啦。我哋呢一個開箱片咧都係由我哋嘅鋪頭 Shabu Shabu Mori 去贊助㗎，所以大家嚟到呢間酒店 Setsu 住嗰陣，記得嚟我哋嘅 Shabu Shabu Mori 食松板牛嘅壽喜燒啦。嚟到沖繩就梗係嚟我哋嘅清潛玩浮潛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啦。嗱，其實咧呢一間酒店叫做 Setsu， 佢中文字咧係雪一個字 Setsu Niseko。呢間酒店超級龐大，基本上咧係一間好似沖繩 resort hotel 咁樣嘅好大嘅設施嚟㗎，所以咧佢嘅房型係非常之多。我哋今次住嘅房型咧，裏面係有個和室嘅。如果你2個人嘅話咧，可能有會更加多嘅唔同房型俾你揀。大家見到佢用嘅全部都係淺色木，基本上係比較光嘅。而呢一個係一個 studio， 即係一個真係 one room， 或者多一個和室仔我嚟瞓覺嘅啫。然後我哋 buy 乜咧？呢一張台係非常之光，你喺度做乜都你可以坐喺度食飯當然得啦，然後可以坐喺度做嘢啦、睇書啦，完全係夠光源。對於一個好中意間房光嘅爸爸嚟講咧，呢間房咧其實佢覺得個光做得幾好㗎，因為 studio 嘅關係，大家一眼睇晒有2張 double bed。都冇乜好介紹㗎啦，呢度嗱，咁喺飯台隔離，我哋就介紹咗個廚房先啦。由呢邊開始啦，咁就正常有個雪櫃咁樣，洗碗碟機啦，又係呢個牌子名牌 Miele， 日本人讀 Miele， 英國人讀 Miele， 德國人讀 Miele， 所以睇下你想點讀。Nespresso 差唔多好似呢 Niseko 高級酒店標準配備 Miele 嘅洗碗碟機，再加 Nespresso 咁樣。好，然後咧再一個 Miele 嘅 IH Cooker， 哇，下面好多層喎。咦，咁樣嘅 set up 第一次見喎，燙完大嘅走去燙個細嘅。其實餐具嘅數目咧睇落去比我哋其他喺 Niseko 住嘅酒店咧，好似量係少咗啲啲，但係咧理論上都夠嘅，咁啊煎 pan 啊成啊咁樣。嗱，唔夠高嗰啲唔關我事啦。哇，好高啊！不過呢度咧同 MUA 一樣咧，佢都有個腳踏嘅，即係代表啲咩咧？即係間房個樓底高啊！咁係咪要讚咧？你唔樓底高，你先至點會有上面咁多收納位啦？咁咧，大家可以擔凳仔上去攞杯啦。又係標準配備 Miele 嘅焗爐，咁啊都係有微波爐 function 嘅，下邊有飯煲喎。然後呢個 toaster 嚟啦，應該
即係嗱，即係咧呢啲咧係預咗你喺度住好多日咧，你日日食佢早餐好悶嘅話，大家可以去 Seiko Mart 啊，去總之便利店咧買方包，自己喺度煮早餐。啊，上邊仲有咧玻璃嘅 container 喎，咦好貼心喎！哇，佢諗住俾你住成個禮拜以上，你仲要整好多廚餘出嚟。啊，又到爹爹最中意嘅洗衣機。沙漠乾嘅。Nice。咁咧，我就睇下浴室。嗱，浴室咧呢度其實都好寬敞，好舒服。首先咧，佢咧會有夾萬啦，然後咧佢配備嘅 pajama 係咁樣嘅，不差啦。但係咧，我哋book 咗2大1細，佢淨係俾咗2件啫。咁佢真係當啲細路仔唔存在嘅。然之後係多啲位擺嘢啫。跟住咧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浴室啦。始終都係我諗 target 係歐美人士啦，覺得廁所啦同埋沖身咧擺埋同一個空間係冇所謂嘅。佢又比較好少少，加多咗道玻璃門。但係作為喺日本住咗咁多年嘅人，我都係希望咧可以 separate。邊個 separate 咧？另外一間米芝蓮酒店山翠咧係 separate 嘅。廁所還廁所，沖涼還沖涼，我係比較中意嘅。不過算啦，都係各嘅 design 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其實咧都好多位擺嘢嘅。咦，有 body lotion 喺度。咦係喎，有 hand soap 有 body lotion 喎。合格。嗱，啲主要毛巾啊，有 tissue 喺度啦。大家要牙刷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喺 reception 啦，同埋喺嗰個 spa area 嗰度可以自己攞嘅。咁呢度就冇配備㗎啦。嗱，呢一個沖涼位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幾舒服。點解咧？呢度係望到羊蹄山嘅。咁當然啦 set 住佢呢一個酒店範圍實在太大，所以咧你係配邊間房俾你咧？你真係嚟到先至知。咁啱我哋係可能轉角位咧，我哋係見到羊蹄山。如果你向另外一邊咧，咁就 sorry 啦。咁可能就唔知睇到啲咩，可能樹啊、山咁啦。我哋呢度係羊蹄山景咧，所以都幾靚，都有啲期待。朝頭早喺度浸浴嘅。然後我哋留意咗一樣嘢，呢一間酒店咧係有太設風呂，即係 private onsen，成家人可以去嘅溫泉。嗰度又係呢一度廁所旁又係，佢會有插頭同埋 USB 插頭，好勁，超級跟得上而家生活所需㗎。嗱，啱講完話有太設風呂，呢一間酒店咧係可以俾每一間房去喺你個 stay 係 book 一次 complimentary 嘅，即係免費嘅太設風呂，係45分鐘。之後你想延長每一次咧，只需要2000yen，其實咧就唔係好貴嘅啫。不過咧對我嚟講咧，喺自己房浴室已經見到羊蹄山，係仲正過太設風呂睇嗰埲牆啦。咁我哋就唔會再俾2000yen落去咁解咯。嗱，晚飯啊好簡單嘅啫，大家稍而欲步咧，落去我哋嘅 Shabu Shabu Mori 咧就可以食到壽喜燒嘅牛啊，有豬啊，有雞啊，好多嘢都有得食嘅。二世古嘅酒店咧，基本配備都會有廚房㗎，所以咧大家可以喺 Shabu Shabu Mori 我哋間餐廳咧預約一啲外賣套餐，咁就可以喺房間咧慢慢烚就好爽。嗱，唔使冰天雪地行嚟行去啦，又唔使同外邊啲人逼啦，亦都唔使揸車，你就可以喺間房度飲酒添啦。所以記得咧訂我哋 Shabu Shabu Mori 嘅外賣啊！然後大家翻嚟酒店嗰陣咧，喺酒店對面就係 Lawson 啦，大家可以買啲零食啊、買酒啊，翻嚟喺間房度慢慢enjoy。嗱，因為我哋咧 Shabu Shabu Mori 咧唔做早餐，所以我哋聽日咧都會介紹早餐食埋，再話俾大家聽呢間酒店好唔好住。712 Ken Leong Yes。坦白講咧，早餐咧就係普通嘅，尤其是我哋咁啱而家嚟咧係淡季，所以咧客人係少到無倫，變咗我哋攞嘢嗰陣時咧，大部分食物咧係凍嘅，仲有一啲本來係應該熱嘅嘢咧，佢揾冷氣吹住，係人係為咗個變凍啦。但係有一樣嘢係最正就係依嚿，呢個我哋全家都中意，佢上邊咧可以揀鰻魚或者揀和牛。
我一陣間試過和牛，我覺得好好食。燒飯然之後咧，上邊咧擺和牛或者係鰻魚啦，咁然之後咧加啲高湯落去，之後咧上面嗰啲紫菜啊，一粒粒嗰啲炸嘢都係自己擺上去，哇好正！嗰個味道真係好日式，其他嘢就坦白講普通嘅。不過咧佢選擇咧算多，同埋咧佢有啲 cheese 咧，又係因為歐美人士嘛，好中意食 cheese，咁佢哋就有呢啲供應，有呢啲options 咯。菜我覺得算新鮮咧，始終北海道嘛，咁啊食材新鮮係你係會係期待啦。要補充翻先，咖啡咧係可以叫佢整 cappuccino， 因為咧呢度佢自己撳個機咧，淨可以撳 coffee， 好苦。然後爹哋發覺可以叫佢整，咁即係咧同佢講，佢應該可以整到 iced coffee 嘅。有乜可能廚房冇 ice 啊，先生？呢個酒店嚟噶嘛？但係首先咧要強調一下，俾個合理期望大家先。Setsu 係喺北海道二世古唯一一間米芝蓮嘅一條鎖匙酒店，係冇得 ski in ski out 嘅。咁所以咧，當然佢個價錢係會平啲㗎。你都可以話係 value for money 嘅。然後今日我哋首先又要俾個更加合理嘅期望大家先。二世古呢個生態同日本其他地方係完全唔同玩法㗎。呢一度咧去到雪櫃咧，基本上絕大部分嘅客人都係歐美人士，講英文居多。所有嘅餐廳啦、酒店啦，主要都係請一啲識講英文嘅從業員，可能係 working holiday 啦，可能係喺度日本住咗一輪嘅外國人啦。所以佢哋基本係所有人係必須要識講英文㗎。我真係講緊，可能90%都唔係日本人。呢個情況咧就會有服務上面嘅差距。應該咁講，同日本嘅普通酒店咧嘅服務質素係有差距嘅，變相咧連日本人都好似冇受訓練咁嘅樣嘅。總之咧，好似咧大家覺得我有英文嘅waiter waitress 或者係 receptionist 俾大家咧，我就了咗件事㗎啦。所以咧好多酒店真係似冇被 train 過嘅感覺。坦白講，甚至乎呢間 set 裏邊嘅日本從業員都係撐緊啲嘅。首先咧，一嚟到我哋喺門口停低，見到有個女仔咧，好頻能咁走出嚟，話啊係咪 check in？ 咁但係嗰啲態度已經覺得好似究竟有冇 train 過嘅態度。然後佢話我泊車啊，咁你就點去邊度啦？俾張紙我哋擺喺車頭。但係咧佢冇講俾我聽泊邊度啦。咁我就諗住落到去泊邊都得。點不知佢個位都有個雪糕筒喺度。我哋兜到差唔多最尾，先至翻轉頭覺得原來係所有位都擺個雪糕筒，即係要自己拎開雪糕筒。呢一樣嘢佢完全冇同我提，所以咧。呢啲 communication 咧係比較差，佢係冇講俾客人聽你嘅期望係要做乜嘢。check in 都係覺得服務係嗰個態度普通嘅。坦白講啦，沖繩名戶嗰間 Super Hotel， 我真係仲好記掛嗰個manager， 真係好好。所以一間咧日本連鎖酒店嘅從業員，往往佢哋嘅員工訓練咧好過喺 Niseko 嘅酒店，呢個真我哋自己試過好多次。咁所以喺呢度嘅 reception 都點樣普通態度，真係一間 business hotel 嘅 check in 態度，就覺得米芝蓮嘅感覺啦，真係會有少少失望啦。當你有個米芝蓮光環喺度，你都會 expect 多少少，但係佢係冇俾多少少你。咁好啦。服務嘅比較咧，我哋留到第二條片再同大家分析啦。嗱，房間咧 Setsu 嘅設計就比較簡單嘅，主要用係好淺色嘅木啦，好大眾化，好容易接受啦。但係咧，佢喺呢個房間嘅照明嘅設計上面咧，我覺得係出咗少問題。基本上你夜晚翻到嚟酒店想輕鬆嗰陣咧，你可以坐嘅所有輕鬆嘅位咧都係暗㗎。基本上覺得坐喺嗰度睇手機係會壞眼嗰隻。佢係淨係飯台嗰度最光，但係你好難話一路成晚坐喺好似坐喺個書台咁樣睇書㗎嘛，真係好唔 relax 㗎嘛。咁所以咧。係呢一個係差咁啲嘅。房間嘅用料咧，比起另外兩間嘅米芝蓮咧，就係次一級嘅。但係我覺得你價錢合理嘅情況之下，咁你都係要 value for money 嘅啫。總之咧，你所需要嘅嘢佢都有配備。房間裡面有 body lotion 啦，咁因為呢度好乾㗎嘛，所以咧你去到邊度其實都要搽全身。咁所以佢有 body lotion 嘅配備啦。廚房要有嘅嘢亦都有，你喺一個滑雪 trip 裏邊所需要嘅嘢咧，佢都提供到俾你啦，都 OK 噶啦。
嗱，沖涼嗰啲水壓咧就係有啲弱嘅，所以咧有機會咧沖涼嗰時覺得凍嘅。然後咧窗門咧，因為咧佢向住後邊羊蹄山呢度個方向問題啦。朝頭早起身嗰陣時咧，你會覺得好多地方會流光出嚟。咁當然睇下你個房間嘅方向嘅。不過咁呢一間酒店有一度超好嘅地方，就係佢哋個溫泉好浸。佢嘅溫泉水咧好舒服，係你覺得裏邊係真係好多物質喺度嗰隻好滑嗰種感覺啦。然後佢個大浴場嗰個真係個個都用得嘅安聲咧，嗰度都好舒服，即係嗰度係浸得好開心。佢裝修亦都好靚，所以咧 Sete 嘅溫泉係要讚，真係幾好浸啊！佢換衫嗰度亦都係好大好靚，俾好多位嘅，呢度都係好正嘅。但係我第一次見到咧溫泉嘅酒店喺換衫嗰度冇風筒俾你咯，即係 obviously 佢可能咧因為呢個設施實在太大啦。如果咧個個都喺嗰度吹頭等走嘅話咧，就會人頭湧湧，整到可能個氣氛唔夠 luxury， 所以佢情願大家稍移玉步翻個房度自己吹頭，佢都喺嗰度一個風筒都冇。唔係呢個 tactic 我覺得啱嘅。當你一間咁龐大嘅酒店得一個public bath 嘅位咧，咁確實係要疏散人流嘅。嗱，坦白講咧，嗰個太子風呂咧就普通嘅啫，咁啊浸一次就 OK 噶啦。反而咧嗰個大浴場先至超級好浸。仲有咧，呢間酒店咧位於大街，酒店嘅正門行過對面咧就已經係 Lawson， 非常之方便。然後你行過一個街口咧，全北海道咧收入最高嘅4個灣。嗰度有好多嘢賣㗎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呢一個位置係非常之方便。咁當然啦，你就算行去我哋嘅 Shabu Shabu Mall 咧，都好近嘅。咁呢一間酒店雖然唔係 ski in ski out，但係始終佢係一間 ski hotel，所以咧會有 ski locker， 咁亦都會有 ski rental， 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喺度租借擺嘢，咁就唔使話好瀨氣咁樣嘅。呢間酒店咧，同我哋之前住過嘅不同地區嘅米芝蓮酒店咧，確實咧感覺係有段距離嘅。但係咧，米芝蓮酒店嘅 ranking， 佢裏邊其中一樣嘢係講 value for money。咁我哋就覺得咧 Sete 就到呢一樣嘢，而其中亦都有 consistency of service。喺二世古，你要有 service 嘅 consistency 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困難，因為係好難請人嘅呢方面咧。咁起碼可能佢確保到provide 一樣 level 嘅 service， 咁可能佢因為呢間係真係好大嘅設施嚟嘅，呢一間 Sete， 咁所以佢可能係俾分呢一啲地方咯。呢間酒店因為實在個面積好大，所以咧佢嘅房數同埋房型係多過其他酒店好多嘅，應該咧係會比較容易 book 㗎。咁當然啦，二世古咁多間酒店，我哋都未住晒嘅，我哋淨係住過10間左右啫。嗱，so far咧，每一間酒店都有自己嘅賣點，冇話係邊間服邊間唔服嘅。而家暫時咁，只不過可能有啲 service standard 高啲，有啲低啲，有啲咧就嗰個地理環境方便啲，好近上 lift 嘅地方啊。咁所以咧，乜嘢類型嘅酒店都有嘅。但係如果你有 budget，又想好穩陣嘅話，咁其實跟住米芝蓮酒店呢個 guide 咧都 OK 嘅。我哋喺呢個系列最後一條片咧，會比較3間二世古嘅米芝蓮一條鎖匙嘅酒店㗎。因為大家喺二世古可能只有幾日時間，每一間酒店每一次你起碼要住3至4日，所以咧你好難每一次咧住晒2-3間嘅。咁喺個咁嘅情況咧，你點樣揀呢？大家記住留意我哋呢一集去比較呢3間酒店，然後揀最適合自己嘅。我哋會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最中意邊間同埋點解。